今日呢煲咁嘅石鍋魚叫做川宮白子嘅藥材，2個人就兩斤零3斤就差唔多，每一啖都好似食豆腐咁樣啊！佢冇得拖，雞煲平時大家食得多啦，魚頭煲有冇食過咧？今日帶大家去到金沙洲去食一間藥膳魚頭煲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今日又係捐窿捐罅嚟到村入邊食呢間咁樣嘅石鍋魚，到煲。一入到嚟一陣藥膳味，咁偏僻嘅小店都坐滿晒人，含金量唔使我講啦。隻咩魚嚟啊？就好多骨㗎，咪攞就3斤幾係嘛？4條3斤幾，4斤到。咪攞一條咯。啊，再攞個西洋菜。做咩我哋？芫茜冬瓜番茄，川宮白子。川宮白子啊。係真係石頭嚟啊！我中意多少少薑蓉，再加啲豉油，咁樣嘅原味啊！呢度咧就係魚頭同埋啲魚骨加魚尾嘅，3斤左右就大概係我隻手咁大嘅一個盤入邊裝晒㗎啦。然之後咧下邊仲有碟魚肉，應該呢條魚都夠2個人食㗎啦。開蓋，哇！一定要夾得快，但係要食得慢，因為好多骨。呢個應該就係我頭先講嘅嗰種藥材啦。每一啖都好似食豆腐咁樣啊！佢食落去嗰啲口感有啲似啲九肚魚一樣，好滑，一搣入去就已經到個胃度。嗰啲條魚新鮮啱湯嘅，一啲腥味都冇，而且啊，每一啖嘅魚肉入邊都滲住嗰種藥材嘅味道。魚頭啊，俾你哋啊！慢慢浸佢，慢慢彈佢。今日呢煲湯先係靈魂啊！今晚嘅主角啊，嗰個叫咩名我又唔記得咗。川宮白子魚湯 ，damn！ 哇！呢啖湯真係好鮮甜，魚頭湯嘅鮮甜精華加上藥材嘅嗰種滋補營養，一次滿足你2個願望啊，朋友們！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